呢個得1001件嘅啫。大家係有件啡色㗎嘛，係咪？係。我係。有冇呢件啊？呢件啊？要呢件。靚都冇用，真係 only me。好，咁啊喺呢一度咧都要嚟到差唔多尾聲啦。咁快脆嘅？係啊，通常我成日講就係快樂嘅時光總是短暫的，係啦。咁就首先都要做啲好緊要嘅嘢嘅，就係要多謝翻令到我可以喺東莞呢一個咁靚嘅場地開到呢一個音樂會嘅所有幕後嘅功臣。咁而家咧容許我咧逐個逐個咁樣讀佢哋嘅名字。好，首先有主辦單位奇人娛樂、英文化同埋永寶娛樂，多謝晒你哋。跟住就係經理人公司，我嘅經理人公司 TVB Music Group TMG。承辦單位有佛山綠喜娛樂，多謝晒。跟住支持單位有澳門新報、圖騰影像、陳地館、慶祝同慶典，多謝晒。演出場地有最橙院線，我讀多次佢。最橙院線、東城影劇院。即係好似有時嚇，呢個中文當發音有問題。海報及主視覺設計有 Chessman Hong Kong，thank you。跟住有巡演總監，今晚都有嚟嘅，鐘楚林先生、謝國生先生。跟住策劃統籌有 Peggy 同埋 Carmen。跟住導演咁啊，梗係郭靖英啦，金英。跟住製作經理，我哋有 Suki。跟住我嘅經理人做 WebB。跟住咧就到幫我扮靚嘅人士啦，有化妝嘅 Kitty So Studio。髮型嘅就有 Leo， 同埋今晚啲造型係 Chantel 嘅手筆嘅 ，thank you， 多謝晒。跟住就到樂隊啦，呢邊先，我哋鼓手有阿睇，Bass 我哋有 Lily， 我哋吉他今日撩得好開心嘅森哥，跟住我哋嘅靚女和音同埋 saxophone 嘅小葉。跟住 keyboard 同埋 program 都編得好好嘅小雪，仲有我今晚嘅音樂監製 JC。Thank you。OK。跟住咧就係我啲 dancers 啦，有 Carson、Terence、Raymond、Cyrus、阿 Cat 同埋舞蹈總監阿 Don 嘅 ，thank you 阿 Don，thank you 晒。跟住有燈光師永仔，跟住有調音師，我哋今日都跳咗成個晏晝㗎啦。阿成哥，多謝你阿成。跟住好靚嘅 DJ， 我哋有阿 Lam 盧影像同埋跟揼嘅 ，thank you。跟住舞台總督，我哋有 MJ 周董阿 Wing， 嗱 MJ 同周董係同一個人嚟嘅，唔係周杰倫。呢個係勁過周杰倫，叫 MJ， 我翻嚟叫周董。跟住有阿 Wing 姐、Kinda 同埋峰峰嘅 ，thank you。跟住巡演攝錄，我哋有 Need Sense 佛山念時攝影
影同埋 TK 影像，多謝晒。好嘢！啲靚相唔靚啊！你兩個好同我玩。好啦，呢個係要快講嘅。現場協調我哋有阿澤、阿明、阿敏、阿榮、阿榮、游泳個榮、阿長、阿賢、Jackie、JJ、阿傑、阿龍、阿鼻、阿林同埋阿笨嘅。好嘢！佢真係寫住快講。我今日晏晝係好順暢嘅，唔知係咪見到你咁靚仔咧，窒咗。係啊，堂本老細啊，點都要。好嘢！好啦，咁啊喺呢一個時候咧，都要多謝一班好嘅單位嘅。呢一班嘅單位咧，就係今晚有嚟到我呢一個音樂會嘅你哋每一位。多謝晒你哋一路以嚟陪伴我啦。咁啊，即係由高啦，咁啊一路再高再高再高。咁啊，都係老規矩啦。首先再一次恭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啦！即係我哋頭先後台都講笑嘅，即係大家都拋妻棄女啊，拋夫棄仔，咁樣就全部數，又或者係有真係一對對 couple 嘅咁樣，又特登嚟到呢一度去支持我呢一個音樂會，非常之多謝。咁啊，冇規矩啦，我哋係點都要影一張大合照嘅。咁我哋嘅攝影師哥哥喺度，攝影師哥哥上嚟啊，上嚟啊，係啊，嗱啲相唔靚啊，唔係你事，你可以企喺度，我就啱，係啊，你影唔影得晒？